唉，我成日內耗，少少嘢就焦慮，我真係覺得好攰。我明啊，冇人想一直唔開心，但係每一種情緒都值得被接納㗎。至少我哋 Animal 都係咁諗㗎。Animal 將小動物同唔同嘅情緒狀態結合，而佢哋而家真係變成咗你可以帶喺身邊嘅夥伴啦。第一個出場嘅就係我哋臘腸狗同埋北極狐兩款卡度啦，你可以放入最中意嘅明星小卡或者係合照，掛喺你中意嘅地方。唔開心嘅時候望一望，佢哋就喺度陪住你啦。然後就係我哋嘅鎖匙扣啦。生活有時候不如意，我哋應該允許自己好似隨意兔咁 emo 一陣，喺壓力爆棚嘅時候，亦都可以學水獺咁，俾自己超一下㗎。我哋仲有雞泡魚同埋樹熊嘅搖搖樂鎖匙扣，當你覺得好煩唔開心嘅時候，可以試下搖下佢哋，將啲煩惱同埋悶氣搖走，或者俾啲時間自己諗下，可能事情冇你諗得咁差呢。唔單止係咁，我哋仲有貓貓同刺蝟兩款公仔，相信大家都有不被理解嘅時候，呢個 moment 佢哋就可以成為你最佳嘅傾訴對象啦。最後就係我哋嘅貼紙卷啦，集齊 Animal 嘅所有小動物。當你唔知點樣表達自己嘅心情嘅時候，不如就用貼紙貼出嚟啦。我哋相信情緒唔係負擔，而係需要被聽見嘅信號。Animal 嘅每一件產品都係想以一個簡單又溫暖嘅方式，陪你度過每一個需要被明白嘅時刻。HSBC 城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號同8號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號同2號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啦，到時見。